我係石湖小主播鍾雅晴。我係石湖小主播楊心晴。咦，我哋嚟到呢度做咩呢？同我哋平時學校嘅背景唔同喎。等我哋採訪下同學仔先。Hello，樂喬同學，你哋而家喺度做咩啊？喺度我哋提供同埋派禮物俾啲老人家。好，多謝你接受訪問啊！咦，原來我哋嚟呢度係為長者表演歌曲㗎喎。除咗呢啲之外，不如我哋再去問個同學啦。你好啊，請問你今日嚟呢度做咩㗎？我今日嚟呢度就係唱歌嘅。多謝你接受訪問啦。原來大家嚟呢度都有唱歌嘅表演，可以令老人家開心下㗎。咦，除咗唱歌表演之外，呢度好似仲有好多禮物喎。呢啲禮物係俾老人家，係我哋送俾佢嘅少少心意。婆婆你好啊，請問你對今次嘅活動有咩感想啊？我第一次參加你哋呢個活動，非常之精彩，好欣賞你哋每一個嘅表演，好落力，精彩。多謝你嘅訪問。好，多謝晒。好犀利啊！你哋。你哋覺得你哋呢次嘅表演點樣啊？好開心。好精彩。家長呢？佢哋都好落力嘅，同埋真係大家都好用個心去表演嘅，有一個好難忘嘅回憶，真係。多謝你哋接受訪問啊！